好啊，各位觀眾，今日咧介紹一套細單位啦，嘅文碼咧就好細嘅，419000就可以拎低一套單位啦。當然啦，佢係一個毛坯同埋精裝都可以揀嘅。咁依家咧，我哋就喺精裝修嘅示範單位呢度啦。咁大概上會差到6到8萬嘅一個差價啦，就可以改造成咁樣個精裝房啦。OK， 呢一個咧示範單位位置，我哋由入門位置可以講起。呢一度咧係一個我哋叫做中山108奇江天寓嘅一個公寓產品俾到我哋嚇。呢度咧係我哋入戶嘅位置，可以睇睇我哋呢個叫做 A1 嘅戶型咧，係總共咧係42.7平方米。亦即係508平方尺嘅一個 size 嚇，咁可以做到5.2米嘅大開間同埋6.3米嘅一個進深嘅，所以呢個都係比較闊落嘅一個空間俾到我哋。入門喺呢度位置咁就木製防火門搭配智能門鎖，喺門嘅後邊咧就係我哋衞生間嘅位置。雖然佢係細面積公寓，但一樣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單獨嘅衞生間同埋淋浴間咁樣嘅而且為咗慳位置咧，將我哋嘅洗手台咧同埋我哋嘅淋浴間合埋一齊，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間隔嚟嘅。咁出翻嚟呢度咧，咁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嘅位置，呢邊都可以做飯廳，咁後邊咧就可以擺個梳化餐下一體嘅設計啦。比較節約空間嘅係咧，我哋呢個公寓嘛，慳晒啲空間佢。呢度咧咁就可以做翻一個儲物嘅空間，啱好喺做喺我哋嘅樓梯下邊嘅位置啊。咁跟住咧呢度咧就做咗挑空噶啦，4.5米因為咧過嚟咧做留咗個空間，令到我哋更廣闊。因為如果全部砌平佢咧，會有更多嘅一個房間嘅空間，但係相對嚟講咧就會壓抑少少。睇自己取捨咯。如果你買個毛坯房自己裝修嘅話，其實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打造嘅方式㗎。呢邊咧做咗開放式嘅一個廚房，跟住後邊咧係我哋一個飄窗台。出邊咧就望翻花園景嘅。呢一邊係朝北向望花園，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公寓本身嘅一個泳池啦，同埋我哋後邊咧大平層嘅泳池同埋花園都望得到嘅。雖然佢哋係分開管理，但係你個眼睛都係睇得細嘅嚇。咁呢邊咧係朝北向嘅，咁就係望我哋旗江河方向嘅。另外一邊朝南向嘅話就望翻 Coco City 嗰邊嘅城市景嚇。OK， 咁就呢一度係第一個房間，1樓嘅房間OK， 跟住咧我哋可以爬樓梯上去2樓，再睇睇我哋嘅一個情況OK。我哋呢邊周邊咧其實都比較好，因為我哋呢個108咧屬於一個地鐵口物業隔離咧就係我哋中山旗江道嘅一個地鐵站嘅，咁就27年咧預計就可以通車，咁到時候咧佢嗰個交通嘅方便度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對面嘅話咧就做咗另外一間房大家感受一下，因為個4.5米嘅層高啦，唔會太壓抑呢邊周邊嘅配套雖然都幾完善下嘅咁啱先講咗有 Coco City 啦，咁仲有我哋嘅咩三寶會員店啦，個盒馬先生啦等等嘅一個商業配套咁所以咧未來嘅生活啦，佢都係會比較輕鬆嘅同埋你如果想自己自住又得，或者咧亦都有呢個我哋叫做酒店託管嘅服務，咁每個月咧可以俾到你1800嘅一個租金。保底租金另外咧仲會有一個5年遞增嘅一個方案，每年咧都會有呢個遞增嘅一個選項啦，同埋咧你都有15天嘅免費入住嘅一個優惠俾到我哋嘅業主嘅當然啦，呢度咧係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嘅設計啦，你都可以買個毛坯自己去度一度。呢邊咧仲有另外一個參考設計，可以帶大家去睇一睇。好，咁我哋嚟到3樓呢邊咧，我哋另外仲做咗一個示範單位嘅。呢一個單位嘅話咧，就俾大家參照係佢個裝修嘅方案咁就唔係我哋交標嚟嘅因為我哋呢個咧就啱先有講到有挑高嘛，我哋可以呢度咧都封起身佢咁就留翻呢一塊咁就得啦。因為對住窗呢一塊咧有更多嘅空間去展現出嚟就呢度做翻我哋嘅客廳，咁樣嘅話咧就會有一個挑高舒適好多。咁同埋咧我哋呢度封起個樓板之後咧，咁2樓嘅房間嘅空間就多好多啦。呢邊咧同樣嘅入門嘅位置咧就係我哋衞生間呢邊咧就簡單咁做咗一個處理因為佢呢邊嘅空間會細少少咧，我哋盡可能節約翻我哋衞生間嘅一個空間呢度燈未開，睇下開唔開到先大家可以睇睇呢度坐廁嘅位置呢邊咧咁樣嘅可能空間細少少，唔太做得到個乾濕分離㗎啦。OK， 對面嘅話呢個位置咁就可以做翻我哋個鞋櫃位啦。呢邊咁就可以裝翻個鞋櫃喺度啦。睇睇 OK， 跟住嘅話咧呢一邊嘅話咧，到時候你可以間翻少少做多個櫃喺呢度都可以嘅跟住廚房嘅位置嘅話，可能大家都要花啲心思而呢邊咧，我哋就直接做咗一個單獨嘅廚房因為佢呢邊咧咁就做咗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咁樣可能會更加之好用嘅。呢邊2個櫥櫃，呢度有個飄窗台，
咁樣做咗廚房之後，一樓咧就冇房間啦噃，咁所以房間咧全部會做喺2樓度。呢度咧做翻我哋個餐客廳嘅位置，咁就 OK 啦OK，我哋上去2樓睇下先。呢邊咧中間樓梯OK，佢呢個設計咧做比啱先嗰個樓梯設計咧，仲要慳地方㗎上到嚟2樓啦，因為咧我哋啱先咧就鋪咗個樓板，所以呢度咧可以做一個比較闊落嘅一個房間。呢度可以做書房或者做一個睡房都可以中間呢度咧就單獨做咗個衛生間，因為我哋喺度做複式單位有2個廁所會好啲嘅，1樓、2樓都有廁所。如果唔係嘅話，2樓冇廁所嘅話，我哋咧平時如果自己住嘅話咧就要上個廁所要落樓梯，會麻煩好多咁呢邊咧係大房間主人房呢度大家感受一下，佢呢一個都係比較舒服嘅，因為我哋咧可以做到一個4米半嘅挑高，就唔會係好壓抑嘅。喺度瞓覺都可以呢邊咧擺個床鋪，呢邊仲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嘅位置。咁總體嚟講咧，40零萬可以買到一個地鐵口物業，其實都係相當之抵買。銀碼唔係好多而且咧有需要嘅朋友咧，仲可以做到一個最低5萬蚊嘅首期上車，咁就非常之輕鬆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隨時聯繫翻我喎。我係阿偉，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